歡迎翻到嚟我哋嘅異想靈感線，我係 Kman，我係 Yana。咁今日咧就係分享我自己一個最近咧新鮮滾熱辣發生咗嘅一啲靈異事件啦。咁啊關於我屋企人事嘅，咁當然因為又係我要去處理啦。咁當中我都有揾咗你去幫手嘅，咁啊所以咧想透過今集咧就去分享翻。咁究竟件事係乜嘢咧？就係試完啦，咁我嘅屋企人啦，突然間咧佢出去有一日食飯嘅時候咧，佢嘅朋友嘅朋友咧就同佢講喎，問佢你有冇落個仔啊咁樣。跟住咁佢就話我冇喎，即係結咗婚係冇落個仔，即係冇生小朋友咁樣嘅。跟住之後咧，佢就話有個即係小朋友跟住你喎咁樣，佢就好驚啦。咁但係當時因為咧嗰個朋友就你揾佢搞啦，即係可能收翻幾錢好平啊咁樣，咁佢就唔會無啦啦喺出邊，即係我同你講一講，咁你就揾人搞咁樣噶嘛。咁於是咧，咁我嗰個朋友咧就即刻話：喂，你可唔可以幫我問阿 Yana 咁樣？因為之前佢都知道你幫咗我好多嘢啦，咁樣好順利嘅。咁於是我就即刻急 call 嚟啦，我就有件咁嘅事喎，你可唔可以幫手睇下係咪真係有個小朋友喺佢身邊啊？咁樣你記唔記得嗰陣時？係，我叫你 send 咗張相俾我啦。其實我本身聽你嘅故事，我就覺得唔係咁舒服嘅，因為即係正常你都唔會無故去睇人哋嘅嘢啦，甚至乎仲要咁樣講出嚟啦。所以我當時心諗話係咪㗎？係咪做生意定點？係啊，所以我都諗住應該冇嘢嘅，咁你安心咪幫你睇睇咯。但我睇咦，真係有嘢喎！咁我睇到咦，佢氣場某一 part 係一個好黑色嘅一個物體啦，去遮蓋咗佢個氣場啦。咁我就真係喺度，即係好似喺度裝，係啊咩嚟㗎？做咩遮住晒嘅？跟住見到有個眼睛又喺度偷睇翻出嚟，即係好似同我喺度及來及去咁樣啦。嗰啲咪捉伊人係啦。咁我想撥開啲黑色嗰啲霧啦，咁我又撥唔開，我總之就同佢喺度好似凌空啤來啤去咁，但係係啦。咁總之我就知係有。咁而實際個狀況係點？咁我就冇去詳細 check 啦，因為諗住幫你望一望啫本身。咁我就照同翻你講，我見到係有嘅。咁但係因為佢叫做遮蓋咗咧，我就睇唔到太深入嘅嘢。咁而我知其實你都好多方法噶嘛。咁我就話咁你自己試下處理啦，拜拜。咁咧當然咧呢一方面咧我未咁厲害啦，因為佢哋講到好似哇又有隻眼又剩。咁咁啱咧，其實我就本身因為就嚟初15咧，我每逢初15我都會去個錄音師傅度上香嘅。咁咧我就啱晒啦。咁於是咧我就捉埋佢過去啦，咁我就即刻去到揾師傅啦。咁咧我就同師傅就講翻晒我哋嘅前因後果，點解我會過嚟即係捉埋佢過嚟啦。跟住師傅一睇咧，有得啦，你坐喺度啦，陣間幫你搞啦咁樣。因為佢逢初15咧係做善事㗎，佢係好多嘅善信咧會排隊裝香啦，跟住幫佢哋做一啲叫做點化，即係淨化下啦咁樣。咁所以咧跟住我哋就等啦，然之後咧到佢正式做嘅時候咧，咁阿師傅都唔出手喎，師傅咧就叫佢坐佢隔離張凳咧，就叫阿師弟去搞佢啦咁樣，咁師弟咧都有問咗聖杯啦，跟住請咗佢哋嘅當時嘅神明啦，咁但係咧唔肯走喎，就話即係喺個壇度佢哋都可以唔肯走喎，即係我見佢都畫晒符咁樣樣噶啦，咁咧跟住阿師弟試咗可能兩三次咁樣咧，我見佢做咗一段時間都流晒汗咁樣噶啦，跟住咧阿師傅就換阿師姐過去啦咁樣，咁阿師姐以我所知咧就當然佢做嘅時間係再長好多嘅，即係完全乜都唔驚噶。同埋咧當時佢有講咗一樣嘢，因為原來師弟咧係未試過好殘忍地殺鬼或者打鬼嘅，咁所以有好多嘅靈體咧係唔驚佢嘅，咁但係師姐咧就有試過，咁通常佢話有試過嘅話咧佢哋係會驚佢，即係會知道嘅喎。咁師姐咧一搞咧，嘣一聲就搞掂咗啦，跟住就話走咗啦。咁我嗰時就好好奇啦，我就話咁佢係咪真係即係小朋友或者係關唔關？即係因為嗰時嗰個人係話問佢有冇落仔嘛，好似有關係。咁如果有關係嘅話都好，雖然佢冇落過，但係佢話可能係你爸爸媽媽有機會，總之牽連到都會嘅。咁然之後就如果真係有關係有親人嘅話，咁梗係要幫手啦。咁咧後尾師傅 check 咧。又冇關係嘅喎，佢話冇關係唔使理㗎啦。佢話如果有關係咧，就可能燒啲嘢俾佢啦；冇關係就請佢走就 OK 啦。咁就瞬間搞掂咗。我之後都冇同佢 update 嘅，因為就處理咗。我都唔知係啦。咁但係咧，其實呢件事嘅中途咧，我又唔係好覺得我屋企人有唔舒服或者有比較運氣差，可能佢本身個人都好勁，所以就翻撈唔到點解佢會黐住咗咯。咁但係即係我會覺得其實因為呢個錄音師傅咧幫我處理過我屋企好多神神怪怪嘅嘢咯，我係非常之信任佢嘅。你有冇接觸過錄音啊？其實我有接觸過一次，
咁講起即係之前我提及過，我都叫做舐過嘢啦，即係一段長時間俾靈體騷擾啦。我諗個等級直情都唔係靈體咁簡單，即係叫做再高級少少啦。因為當時啱啱開始嘅時候，自己冇做好保護啊，就話好多嘢都唔怕，走去試啊，咁樣舐嘢啦咁樣。咁其實我用咗真係好多方法，有泰國師傅啊，跟住香港師傅啊，總之任何方法我都要試，我要清理。我覺得最重要即係 touch wood，如果遇到呢啲靈體嘅騷擾咧，touch wood 即係你最緊要意志堅定，你唔好放棄。總之我一定揾方法搞掂，我唔會認輸嘅，即係我當時咁諗啦。咁到最後機緣巧合咧，就揾到又係一個錄音師傅嚟嘅。咁最終咧，我就上咗個錄音壇啦。咁佢又請神去幫我做叫做趕走佢啦，又幫我做封身啦。咁但係因為師傅知我會做靈性工作咧，就都怕封晒咧會即係令到我以後工作可能個感應冇咁好啦，所以就冇封晒全部咯。咁喺佢幫我做封身嘅過程咧，咁我有靈視力噶嘛，咁我又喺度偷睇下先，睇下你搞緊咩啊？咁點解師傅有個重影嘅？咁即係當時就唔知點解會有重影嘅，佢有係咩嚟㗎咁樣。咁後尾就問翻師傅，我想打乞嗤。點解見到個重影嘅？咁師傅身上面有多個影子係同步喺度幫我做緊啲嘢。咁其實嗰時我就唔知佢喺度做咩嘅。咁啊後尾就同翻師傅講，師傅我先見到重影啊咁樣。咁原來佢哋做法事嘅途中咧就要請神上身嘅。咁所以原來我見到嗰個係神明嚟嘅咁樣。咁而喺呢個嘅法事之後，好快咧我就突然間完全回復翻正常。咁所以我亦都有再向神請示過啦。咁就知道我嗰單咁棘嘅嘢咧，亦都係全靠呢個錄音師傅去幫我解決。哇！有時有啲嘢真係冇辦法，一定要中西合璧添啊！咁但係我自己因為其實呢個錄音，我自己個錄音師傅咧係幫我哋解決咗好多，或者幫我啲朋友就解共都有咯。不過呢啲又係遲啲先分享啦。咁今日其實就簡單咧，就係分享翻，因為真係新鮮滾熱辣啊！我都驚我之後會唔記得啦。咁所以就去分享俾大家聽。其實咧，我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喺度初頭都有諗嘅，因為我有成日幫我呢個屋企人都做一啲保護啊，做一啲靈氣，點解都仲係會黐住嘅咧？不過學你之前可能話齋，就算我哋呢個空間，我哋呢一刻有保護佢哋，都有機會係入到嚟。只不過係我哋叫做隔住咗佢啊，即係冇咁影響得冇咁大。我諗如果我係咪當初冇幫我呢個屋企人做咁多嘢，其實可能佢嘅運程或者其實佢人都會受影響咧。我相信一定有幫助。係嘛？因為佢係我係真係睇唔出，即係好精神奕奕啊，好好狀態啊，又冇乜特別影響咁樣咯。不過都好多謝當初佢嗰位朋友嘅嘅提醒嘅，咁然之後就先至可以解決到咯。唔好意思，佢冇嗰單生意，係啊，冇單生意，唔好意思啊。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咁記得啦，一定要關注我哋啦，同埋中意我哋呢條片咧就幫我哋 like 啦。咁最好分享多啲出去啦。咁我哋會努力咧繼續咧，因為有好多真實嘅個案啦，慢慢分享俾大家聽嘅。咁我哋下條影片見，拜拜。